Hello，大家好，又翻嚟歡迎翻嚟我呢個大頭頻道啦。好，今日我要開箱嘅呢，就係呢樣嘢啦，就叫做我唔知呢個點樣讀啦。不過其實呢個係應該係屬於 under 小米嘅一個產品嚟嘅。佢呢個就係咪唔知咩咪 MIIIW 唔知咩意思，不過我當佢係小米嘅 keyboard 咯。So 今日呢，做咩我要買呢個呢？因為我就需要一個點講啊，比較 portable 嘅keyboard 咯。之前我有隻舊嘅，如果呢個我應該就冇開箱過嘅。我以前就係用呢個所以講係 wireless 嘅 keyboard 就好耐咗啦，就睇到好多灰塵啦，已經係我睇都有10年以上啦。呢個叫做 Wave 嘅，好似係個折得嘅 Wave 嘅，但係我而家就冇咩用咗，而且佢係好大件，好艱難portable。好，so 我今日咧就買呢個嚟代替呢個啦。so 就廢話少講啦。就開箱俾大家睇啦。首先就攞個袋先，哎呀，要拆袋啊！所以呢個咧就係點講咧？唔知大家睇到冇？呢個就係一個dual mode 嘅啦，即係講佢可以用Bluetooth 同埋嗰個有個嗰啲好似 USB 檔嘅咁樣嘅，好似冇 focus 到啊咁樣。所以我又揀黑色啦，因為襟睇啲啦，而且佢比較match 到我其他嗰啲電腦啊，同埋我其他啲peripherals 啊，係其他啲產品啦嚇。OK，so 呢個就係佢前邊，佢嘅旁邊嘅後邊 ，so 就有個小 number 啦嚇，嗰個係唔緊要啦，小 number 唔需要睇介意嘅小 number。OK，so 就開個小光啦，開箱俾大家睇下。先，刀。好，首先就應該係 OK，應該係呢一種嘢，就開出嚟，容易啲，唔需要開嚟開去，直頭咁樣。哎呀，新鮮熱辣，嘿，正。so 先開先。so 呢個就係佢嘅 keyboard 啦，其實都幾盡手下，我 feel 到佢嘅呢一 part 呢一度呢個部分嗰啲光反光好犀利啊！唔好意思啊，因為今日個天氣有啲暗，而且所以我需要用到呢啲嘅 lighting 好，咁樣啦，嗰副包住呢度應該係鐵嚟嘅，呢個佢嘅呢個 blade 應該係鐵嚟嘅，鐵做好聚手下。好，就下邊乜都冇啦，淨係一個說明書啦，就呢個喺度啦，掟埋邊啦，照咗啦嚇，我唔睇㗎啦，呢啲。so 就拆袋俾大家睇下啦，佢喺後邊呢度。so 就以我所知，佢就係用電池㗎啦，都 OK 下，唔錯下。佢嘅主要唔會太食位，呢個點講啊？佢 compare 俾我用緊呢隻嘅 keyboard 嚟嘅話，都係細少少啫。我就比較中意呢啲比較比較慳位嘅 keyboard，我唔中意嗰啲又大隻啊，又食好多位啊。因為我嘅台咧就冇咁多位擠啦，然後咧仲有嗰個我 portable 嘛，梗係細好啦。但係我又需要到呢個 keypad，本來我又諗住愛買咁樣嘅，不過我需要到個 keypad，呢個對我講好重要，所以我就愛買 full set 嘅咯 ，full keypad 咯。so OK， 講少講就開下後邊嘅睇下，俾大家睇下，呢個應該係先點樣開先？推出嚟，咦有電池咗㗎啦喎，咁佢一齊嚟嘅喎電，就掹呢塊 film 啦嚇，掹出嚟啦。應該就用得咗㗎啦，呢個就係佢嘅 USB 檔㗎啦，就攞嚟用 wireless 㗎啦，就我試下 connect 去我嘅電腦先啦，你用得啦。哎呀，好，試下先。好，我試下打啲字。等下 set up 緊。咦？係咪我開嘅？呢度仲有一粒掣係咪？呢個係呢個係一粒掣。
呢度呢一個 switch 嘅跑我都冇睇到添。LOL 係啦，得啦，得咗啦。唔錯唔錯。OK， 反應都 OK， 唔錯唔錯。然後我就試下用佢嘅 Bluetooth connect 我去我嘅電話啦。我打 pairing enter on me， 我打，原來佢有打密碼喎。你撳開呢個 button 喎，然後你需要，等下俾大家睇下，睇到冇？嗱，佢有呢個叫你打呢個密碼喺你嘅 keypad 嗰度，所以我就打，等下先啊，135，然後得咗。所以而家我就喺我嘅電話嗰度打下字先。好，我就打 LLO， 睇到冇 ？Hello search 得啦，好，所以就佢嘅唔需要睇食唔需要係超簡單咯。呢度就開山掣咯，後個檔機就放喺佢嘅後邊呢度咯。佢呢一 part 咯喺入邊咯，就出嚟咯。然後呢個鐵嚟佢就冇嗰隻佢嘅腳啊，冇得 adjust 啊。就冇辦法咯。如果你係好似愛 adjust 嘅話，就愛自己加嘢咯，好似加一兩個嗰啲腳喺度咯。咁我 adjust，不過對我嚟講覺得 OK 啊，唔需要 adjust 咯。已經係再斜啲就好似冇咁好用，咁我啱啱補咗。然後佢呢個又一個係，如果你有用翻去電腦嘅話，你就撳呢粒咯，就可以用翻去用 USB 咯。係咪啊？睇下我 disconnect 得咯，換開就可以換翻去 USB 咯。撳翻呢粒掣就換去嗰個Bluetooth 咯。所以呢個就係 PC Mac 啊，應該係換嗰個呢個 keyboard 嘅 layout，但係我冇嗰個 Mac 啊，所以我冇得試俾大家睇。好，就今日嘅開箱就到此為止啦。如果大家有興趣嘅，就可以去Lazada 或者係去 Shopee 睇下啦。我買呢個石嗰時候應該係因為咁有 promotion，所以我係買大概150蚊馬幣啫。所以如果大家有興趣，可以上去睇下啦嚇。好，大家如果係中意睇我呢個開箱頻道嘅，就請訂閱我嘅頻道啦。就下次再見啦，就開箱。開多啲箱俾大家睇啦，唔該晒，拜拜。